大家好，我係 Jenny，專門服務我哋香港人喺深圳揾適合嘅租盤同埋靚盤。今期嚟到福田中心嘅位置，陣間呢要帶睇係一個質素非常高，而且配套超級靚，地鐵商場上佢嘅高級單位嚇。咁咧佢嘅房源選擇咧都好多，有單房、一房、兩房同埋三房，選擇非常豐富，而且咧房東保養得非常好嚇，質素咧都好靚。同埋咧好新淨，我哋可以實現到拎包入住嘅。咁我同大家介紹下佢嘅配套嚇。首先係交通方面，身後咧就係9號線嘅下沙站，咁同我哋屋苑咧係有直連嘅，可以話我哋係地鐵上蓋嘅。咁咧我哋搭翻地鐵咧係可以實現到半個鐘頭去到4大關口嘅，包括福田關啦、皇崗口岸同埋咧深圳灣同埋羅湖咧都係半個鐘頭嘅地鐵時間可以去到啊嚇。咁如果話我哋有打車或者揸車出行嘅人士咧，就仲加方便嘅。呢一度15分鐘可以去到福田關口嚇，咁咧都算一種唔錯嘅出行方式嘅。咁商業配套方面咧，我哋樓下嘅呢個商業係非常旺嘅，周圍大大細細商場咧有好多。咁最靚嘅就係我哋屋苑自己樓下嘅 KK One 啦。呢間商場咧體量非常之大，而且咧品質好好嚇，招商嘅品牌咧都好靚嘅。我哋日常嘅呢個生活需求，包括行商場嘅呢啲咧，全部喺我哋樓下咧就可以完成嘅。包括我哋屋苑樓下咧都有酒店嚇，如果話有朋友過嚟住唔落嘅話，呢一度都可以話住喺酒店度，好方便嘅。而且我哋小區咧，佢4樓係有空中花園啦，同埋有健身房啊、泳池呢啲高級嘅配置嚇，全部咧都係一應俱全嘅。OK，咁我哋依家咧就立即出發去睇下個房間嘅情況下先。咁我哋依家咧係小區嘅1樓位置嚇，呢一度咧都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咁啊超級氣派㗎嚇。呢一度咧跳空有成13米高嘅。好似個寫字樓啦，同埋個酒店 feel 嘅呢個大堂嘅。咁入門嘅右手邊咧就會有前台24小時嘅保安啦，同埋管理喺呢個位置㗎嚇。咁我哋正前方呢一度咧就係要入去電梯間嘅位置啦。咁入去之前呢一度咧都一樣係會有門禁嘅，需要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到去，或者係我哋有二維碼有碌卡先可以入到去嚇。咁入邊咧佢係每一棟有4部 lift 可以上到去嚇。跟住我哋依家上去房間睇下情況先。我哋依家上到樓上呢一個咧係44樓嘅單位嚇，比較高嘅單位，咁面積咧係36個平方，都係呢個小區入邊最細面積嘅。戶型咧佢就係一個類似酒店式嘅大單房嚟嘅，一眼望得穿嚇。咁咧佢都係有大露台嘅，詳細睇下佢嘅配置啦。咁個門呢一度咧佢用翻係比較厚實嘅木質門嚇，質感咧係唔錯嘅。咁佢後邊呢一度咧仲係啲鋼製嘅，所以感覺上咧係好厚實㗎嚇。個門咧就係用翻密碼或者指紋開門係可以嘅。咁門後邊個位置咧，房東係做咗有啲儲物空間喺度嚇。咁其實都帶咗有燈光嚇，質感非常之靚。咁下邊呢一度咧可以放個10對鞋左右嘅空間嚇。咁呢邊咧就係我哋衣櫃嘅位置啦。咁咧佢嘅儲物空間咧都比較多樣啲，有抽筒啦，或者係有呢啲可以掛衫褲嘅。上邊高啲咧可以放啲日常用唔到嘅鋪皮，呢啲都可以嚇。咁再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做嘅開放式嘅。咁咧佢係配咗有3件套啦，廚房嘅呢個電磁爐用電煮食㗎嚇。下邊咧有消毒機，上下儲物櫃咧有做齊嘅。後邊咧上邊呢一度咧都有抽油煙機嚇，而且個清潔程度咧係唔錯嘅，冇見到有啲咩污糟嘅情況。同埋有星盤，我哋可以簡單煮食喺度嘅。好，咁我哋先睇下對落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廁所位置啦。呢個廁所咧都有做到乾濕分離，係唔錯嘅。入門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企缸沖涼位置，咁咧係有花灑呢啲嘅。咁正對面咧就係我哋洗手池啦，同埋有塊鏡嘅位置。咁呢一度咧比較好啲就係佢嘅坐廁咧係。儲物空間都有做得比較多嚇，呢一度有開放式㗎啦，上邊呢一度都有個架仔同埋有個儲物位喺度嘅，咁毛巾架咧都有㗎嚇，我哋啲紙巾啊或者洗頭水冇落嘅日常用品咧可以儲物喺呢個位置。咁過到嚟咧就係有個雪櫃嘅，呢個雪櫃睇下先。幾乾淨嘅喎，咁入到嚟嘅空間其實就係客餐廳同埋睡房一齊嘅地方啦。咁啲嘢家私咧係擺得比較齊全啲嘅。呢邊咧佢係有個細嘅2人位嘅 sofa， 咁呢個 sofa 咧睇起身係幾舒服㗎嚇。OK， 咁中間咧就係有個細嘅茶幾嘅。咁呢邊咧佢係有個可以做化妝台啦，或者係細嘅簡單嘅辦公台都可以嚇。即係個比較特別啲咧，就係呢一度塊鏡咧，佢仲帶有單光喎。
都幾特別嘅。好，咁過嚟位置咧就係我哋睡房區域啦。佢咧係有張米半嘅尺寸嚇，雙人床嘅位置，同埋咧佢都帶咗有落地燈嘅。後邊嘅牆面咧佢都做咗有牆紙啦，全屋都係做咗有牆紙嘅嚇。呢邊咧都係，咁呢邊咧佢就係有個下邊嘅簡單嘅儲物櫃啦，可以話做係電視櫃。上邊咧佢係有帶電視機嘅嚇。咁咧電視機嘅位置咧係正對住我哋嘅床啦，咁啊可以瞓喺床度睇住個電視咧都 OK 嘅。呢個床單鋪被呢啲係冇㗎嚇，我哋到時要準備翻自己嘅。咁隔離位置咧仲有個呢個咧係牆頭櫃，同埋兩邊咧佢都有充電嘅位置，好方便嘅。咁出去咧有個露台，呢個露台咧佢有玻璃透幕可以關注啦，同埋佢都係做咗2層嘅窗簾布，感覺上咧係比較好嘅。咁呢間房咧佢都係有冷氣啦，同埋咧上邊佢嘅燈光組合咧都比較多樣啲嚇，咁啊係會比較溫馨啲嘅成個感覺。好，我哋出嚟露台睇下先。咁露台咧佢係有個洗衣機喺度嘅。呢個洗衣機咧，佢冇帶烘乾功能嚇，不過呢個單位咧，佢係光線唔錯嘅，上邊咧做咗有晾衫架比較多啲，可以晾衫係冇問題嘅。好，咁睇下呢一度景觀啊，唔錯喎。呢一度咧，我鏡頭升出去睇下先。咁呢一度望出去好靚嘅景觀啊，係福田嘅專屬嘅城市景觀啊。最高嗰個咧，其實就係平安金融中心嘅樓啦，深圳第一高嘅樓棟嚇。同埋咧，我哋正前方咧有個綠油油地嘅呢一片咧，其實就係我哋嘅公園啊。咁呢個公園咧面積都幾大㗎嚇，可以去逛下玩下。OK，咁同大家報下呢個單位，佢嘅租金咧係租到5000蚊嘅價錢嚇，我覺得咧係幾唔錯嘅，質素幾高。OK，咁我哋再去睇下其他嘅單位先。依家嚟到18樓嘅位置，咁睇下呢一套咧係47個平方，咁佢咧係做到大嘅一房嘅單位嚇，咁其實都可以話係一房一廳啦。詳細睇下個配置同埋個感覺先。咁咧佢係個門咧一樣㗎，係用翻咧都係用智能鎖嘅，密碼或者指紋開門係可以嘅。咁門嘅左手邊位置咧，房東係配咗有一個比較簡單嘅細嘅鞋櫃喺度嘅。咁入邊咧就放啲鞋咧，大概10對左右啦，比較細啲啲嚇。咁過嚟嘅位置咧，其實有個開放式嘅廚房，呢個廚房咧都比較細啲。佢咧係有配電磁爐啦，同埋有抽油煙機㗎嚇。不過呢個抽油煙機嘅狀況咧係幾乾淨嘅。呢一套成個清潔度咧係比較高啲㗎嚇，同埋有星盤啦，上下儲物櫃咧都有做齊嘅。咁隔離位置咧就有個雪櫃嚇，呢個雪櫃咧都睇下先。咁呢個雪櫃咧都係有整理乾淨㗎嚇。好，我哋再嚟睇下對落咧，就係我哋嘅廁所位置啦。呢個廁所咧都較細闊落嘅，入邊咧有做到乾濕分離嚇。咁雖然咧係佢係黑廁，不過咧佢呢一度咧因為係做翻啲透明嘅，即係半透明嘅嚇，所以感覺上咧個廁所唔會話好黑。咁入到去咧，企工位置有玻璃透幕可以關注啦，同埋配咗有啲花灑啦，同埋換氣機。呢一邊咧佢就有啲開放式嘅儲物架啦，可以擺啲洗頭水、沐浴露或者係紙巾啊呢啲嘅。座廁咧都可以㗎嚇，呢邊咧仲有個洗手池同埋有塊鏡。OK，咁我哋再睇下雷籠，雷籠咧其實係好闊落嘅，包括睇下間隔啦。我覺得感覺上係幾舒服嘅。呢一邊咧係睡房區域，咁呢一邊咧就算係我哋嘅生活區域啦，即係客餐廳嘅位置嚇。咁咧佢係地面咧都係用翻木地板嘅，比較温馨啲。個餐台咧同埋或者你可以將佢當為書台啦，或者係餐台咁樣融合嚟用下。咁佢係4個人用餐，或4到6個人都坐得落嘅。咁過嚟位置咧就係客廳位置啦。呢個客廳咧佢係有擺住張超大嘅2人圍嘅梳化，灰色嘅顏色嚇。中間咧有個茶幾，同埋呢邊咧佢做咗有個電視機啦，同埋電視櫃嘅。咁電視櫃咧佢都係帶儲物功能嘅嚇，有啲可以開放式儲物嘅空間。同埋隔離位置咧佢都有做翻個開放式嘅衣架位置。咁客廳呢一度咧，佢全屋其實就得翻一部空調嚇，因為佢成個空間咧係可以貫穿嘅。咁我覺得最靚嘅咧，呢一套係佢嘅景觀方面啊，即係佢呢一度望出去幾舒服嘅。睇下個朝向先，個朝向咧係東向，唔錯喎。呢個東向咧佢係綠地玻璃窗嚇，所以佢透光線咧就非常之好嘅。哇，可以見到福田嘅景觀喎，而且呢一個咧就係
今日平安金融中心嚇，即係深圳嘅第一高樓。咁啊，天氣唔錯啊，望出去咧好開揚，好靚。OK，咁你再嚟睇下呢一邊咧，就係我哋嘅睡房區域啦。咁佢配咗咧有個兩扇門嘅衣櫃啦，同埋有張床喺度嘅。張床咧就係米半嘅尺寸嚇，一邊落床嘅。OK，個床咧就比較簡單啲啲啦。咁咧睇下個衣櫃嘅大細先。OK，咁咧就sorry，佢嗰邊咧係嗰度開嘅。咁佢其實都配咗有個全身鏡喺中間嚇，都方便啲啲嘅。咁1到2個人嘅衫褲咧就啱好可以放得落啦。OK，咁呢個單位佢仲係有帶露台嘅喎。OK，咁呢個露台咧都睇下先。佢呢一度咧都可以晾衫嘅。個洗衣機咧係有配咗個洗衣機啦，上邊係有做咗晾衫架嘅。而且呢個單位咧佢都係用翻天然氣去沖涼㗎嚇。OK，咁呢一度咧都可以望得出去嘅。呢個單位咧就係話佢嘅雖然係一房嚇，但係各個地方咧都幾闊落嘅。OK，咁同大家報下呢個單位嘅租金咧係租到6500蚊嘅價錢嚇。好，咁再睇下其他單位先。我哋依家嚟到12樓，咁睇下呢套單位咧係66個平方2房嘅單位，咁整體咧非常之乾淨同埋溫馨嘅。詳細睇下佢嘅間隔同埋配置啦。個門一樣係用翻智能鎖嚇，咁我哋門嘅後邊咧就係廁所位置啦。呢個廁所咧佢都係用翻木質嘅推拉門嚟用㗎嚇，品質咧非常之靚。咁入到嚟咧都好乾淨。呢一度左手邊咧係座廁，座廁上邊咧其實有做咗儲物櫃嚇。啲紙巾咧可以擺到入去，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旗杆位置啦。而且有個細節咧，就係旗杆入邊咧，佢係有個台做咗個台，咁咧都可以坐住沖涼嚇，非常之細節嘅。花灑呢啲都有啦，包括入邊咧都有個毛巾架嘅。OK，咁出嚟嘅位置咧，仲係我哋嘅鏡啦，同埋有個洗手池，下邊咧仲有個開放式嘅儲物空間嚇。好，我哋再嚟睇下對落嘅位置咧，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呢個廚房一樣咧，都係用翻個木質嘅推拉門，可以做到油煙走唔出嚟。咁入邊嘅空間咧就唔算係好大嚇 ，L 字型嘅空間，一個人煮食咧係啱啱好夠嘅。咁咧佢係可以實現到明火煮食喎。2個爐頭嘅位置下邊咧係消毒機嚟嘅，上邊咧都配咗有抽油煙機啦，同埋上下儲物櫃咧有做齊嘅。個位置咧就係洗餸嘅位置啦，咁咧佢都係名廚嘅設計嚇，有窗可以通風換氣嘅。OK， 再嚟睇下內廊嘅空間，呢一度咧佢就做咗有啲儲物啦，同埋佢有個隱藏式嘅雪櫃喺度嘅。呢個門打開嚟咧就係我哋嘅單開門嘅雪櫃啦。個雪櫃睇下先，其實好乾淨啊。呢個房東應該好愛惜佢嘅房，所以個房咧保養得非常之好嚇。好乾淨嘅，隔離嘅位置咧就係一個儲物嘅空間，咁樣佢都係有燈光嘅，所以咧可以擺啲藝術品啊呢啲嘅。OK， 咁轉過嚟位置睇下我哋客餐廳嚇，66個平方，但係客餐廳咧都幾闊落嘅喎。呢一度咧佢係有張餐台4人位嘅，而且咧擺咗有好靚嘅花樽喺度嘅。咁隔離位置咧就係我哋客廳位置啦。客廳咧係有張3人位嘅 sofa 啦，同埋隔離咧有個電動嘅單人位 sofa， 睇起身好舒服喎。中間咧就係我哋嘅茶几啦，呢個茶几款式咧都幾靚嘅。過嚟就係我哋嘅電視櫃同埋電視機嘅位置啦。咁成個感覺啦，加上佢係木地板嚇，同埋呢啲溫馨嘅燈光組合，所以感覺上咧呢個燈位嘅好舒服嘅感覺嚇。而且品質咧都非常靚，咁日頭呢度咧就拉埋個窗簾，所以咧如果有啲風咁樣吹起身咧，其實都幾夢幻㗎喎。OK， 咁同大家睇下呢個單位嘅朝向啦，其實係西南向嚇，所以日頭光線咧應該非常唔錯嘅。好，我哋出嚟露台睇下，呢個露台咧都係比較細啲㗎嚇。咁房東咧係擺住有個洗衣機喺度，同埋佢係2個洗衣機喎。咁上邊呢一個咧，其實就可以話做嚟另外嘅洗。如果屋企有小朋友咧，就可以將個小朋友衫褲咧單獨洗，咁或者係其他2部洗衣機。
唔錯嘅，第一次見到房東有咁細節嘅電器安排下。咁呢一套最絕嘅咧就係佢嘅景觀啦。咁可能鏡頭咧睇得唔係好清楚嚇，肉眼睇咧其實會直觀啲嘅。我鏡頭升出去啲。咁正前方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我哋嘅福田灣嘅海景喎。呢一度可以見到下綠油油地紅樹灣公園。咁呢一片轉過嚟咧，都可以望到啲唔錯嘅景觀，好開揚嘅。OK，咁下邊呢一度係有啲舊屋㗎嚇，不過咧主要係可以望翻出去，好靚啊！我哋再嚟睇下內籠嘅房間嘅情況啦。呢一度咧2間房嚇，其中第一間房咧，房東佢就冇做睡房嘅安排啦。咁其實如果想做睡房，應該都係可以嘅。咁依家入邊咧係作為一個衣帽間咁樣嚟使用啦。佢咧有個梳妝台啦，同埋呢一邊咧佢仲有個衣櫃嘅。呢個衣櫃咧係雙開門嘅嚇，品質咧都非常靚。入邊嘅呢一個儲物方式咧都比較多元，可以掛衫褲，同埋有啲可以收到抽屉入邊嘅。咁正對落咧就係有個超大嘅全身鏡嚇。呢個全身鏡咧係可以移動嘅，下邊咧有輪，光線咧都唔錯。我哋再嚟睇下睡房啦。哇！呢個睡房都好靚。OK，咁佢係鋪咗有啲鋪皮嚇，所以好直觀咁見到。但係咧，我哋入住之後，呢啲鋪皮係需要我哋自己準備嘅。就米半嘅呢個雙人床，哇！呢個床睇起身好舒服。咁呢一度咧就係落地窗，光線咧都唔錯，景觀咧都係可以望到海景㗎嚇，同露台景觀一樣。咁呢一邊咧佢有床頭櫃同埋有個衣櫃嘅。OK，個衣櫃大細咧都夠啊嚇，相當於我哋2間房有2個衣櫃嘅。OK，咁我哋再嚟睇下呢套單位佢嘅租金咧會高啲啲嘅，呢個租金係要租到1萬蚊嘅價錢嘅。OK，咁我哋再睇下大啲嘅單位先。我哋最後嚟睇呢一套咧係大面積啲嘅82個平方做到3房嘅單位嚇。咁咧佢嘅間隔咧唔係好全巷嘅，佢咧有3間房，但係咧你有2間做睡房，1間做衣帽間嚇。咁房間呢一度有2個，後邊呢一度咧有個廚房，咁呢一邊咧就係廁所位置同埋客餐廳，呢一度咧仲有個主人室帶埋露台嚇。OK， 詳細睇下佢嘅配置啦。咁我們咧一樣係用翻智能密碼或者指紋開門嘅。咁我哋先嚟睇下呢一邊嘅廚房嘅空間啦。咁廚房咧佢係有玻璃門可以關住嘅嚇，獨立緊廚嚟嘅。咁入到嚟咧就好光猛。我依家廚房咧係未開燈嘅狀態嚇，日頭嘅光線咧已經非常之好啦，好光猛，而且呢個成個房咧佢係好乾淨、好新淨嘅，配置咧都比較高級有品質啲嚇。一字型嘅廚房有2個爐頭同埋抽油煙機，上邊咧都會有抽煙機同埋我哋嘅消毒機嚇。咁呢邊咧佢就係落地窗啦，第一次見到廚房係落地窗嚇，非常之唔錯。OK， 我哋再睇下睡房嘅情況。咁呢一度咧有間細啲嘅房，佢就唔係做睡房嚇，做衣帽間嘅。咁入邊咧房東係配咗有個化妝台。有張凳啦，同埋佢都係落地窗下採光唔錯嘅。仲有咧係一個超大嘅全身鏡，哇，好大啊！呢個全身鏡好靚。OK， 我哋再睇下第2間房，呢間咧就做睡房，入邊咧有擺住張米半嘅雙人床，咁個床墊嘅質感咧都 OK 㗎嚇。隔離一樣係落地玻璃窗，咁佢係窗簾布全部都做咗有2層，日頭咧可以拉埋個白色嘅力簾。咁咧佢嘅光線又唔差，同埋咧都會有隱私嘅，可以遮擋下。咁呢邊咧佢仲有個衣櫃喎，呢個衣櫃咧其實做得比較大啲嚇，我哋足夠1到2個人嘅衫褲擺得落嘅，而且品質咧都 OK。好，我哋再睇下對落嘅位置咧，入門右手邊係我哋嘅廁所位置。咁呢個廁所咧，佢係有做到乾濕分離嘅嚇，空間咧 OK 嘅。入邊咧係企缸位置，有玻璃門可以關住。咁呢一邊咧，佢就係有坐廁啦，同埋上邊咧佢都有啲儲物空間，同埋呢中間呢一度咧，佢仲係做咗塊玻璃，即係塊鏡嚇，所以咧感覺上個空間同埋個燈光嘅組合咧係 OK 嘅。呢邊咧仲有洗手池同埋一塊鏡嘅位置，咁我水龍頭咧都揀嘅品質會比較靚啲嘅。OK， 咁呢一套咧佢成個品質咧都非常唔錯嚇。入到嚟咧就係我哋客餐廳嘅位置啦。呢一度咧係4人位嘅餐台，隔離咧有張超大嘅2人位嘅梳化。
其實坐4個人都完全冇問題嚇。中間咧就係茶几，同埋呢一邊咧佢都會有電視櫃同埋配咗有電視機嘅。咁牆面咧佢呢邊係牆紙，咁呢一邊咧佢就係有做咗護牆品嚇，而且成個顏色嘅組合咧係睇起身品質比較高啲嘅。上邊咧都有啲燈光嘅組合，地面咧就係木地板啦。整體嚟講咧，有木地板嘅感覺會溫馨好多嘅。我哋再過嚟睇下呢一度咧，雪櫃係擺喺呢個位置㗎嚇。雪櫃睇下情況 ，OK， 非常乾淨。呢個房東咧應該係比較愛惜佢嘅房嘅，所以整體嘅保養嘅程度咧係做得比較靚啲嘅，好新淨。咁出邊咧係有個露台嚇，呢個露台咧係長露台嘅，連埋我哋其中一間房呢一度嘅露台出去嘅。OK， 我哋睇下先。咁呢一度咧長露台喎。雖然比較窄啲嚇，但係咧通風同埋採光咧都唔錯。咁呢一度咧仲可以擺得落一部洗衣機嘅。咁晾衫嘅話，上邊係做咗有晾衫架嘅。OK， 咁啊景觀方面咧望下嚇，我鏡頭聲出去睇下先。咁呢一度咧就可以見到福田嘅景觀啦。咁最高嗰個咧就係平安交流中心。咁樓下咧都可以見到車水馬龍嘅。呢一度景觀咧好開揚，好靚。OK， 我哋再睇下主人室嘅情況啦。呢一度入到嚟咧，係我哋第3間房都係主人室。呢間房咧，佢係中間擺住張米半嘅床嚇。咁咧3邊落床可以嘅，兩邊咧都做咗有長頭櫃。咁呢一邊咧，佢就有個大衣櫃同埋個書枱一齊嘅呢個儲物空間啦。品質咧係唔錯嘅，個衣櫃咧係有做到頂嚇，而且房間咧都係中央空調嚟嘅。咁塊鏡咧都做得夠大嘅，辦公又可以或者係做梳妝台都可以嘅。咁呢一邊咧佢就係落地窗，咁其實就係連住我哋客廳嗰個露台啦。OK， 我哋就唔出去啦。咁呢一度咧佢一樣係有做到2層嘅窗簾布嚇，成個氛圍咧係可以嘅。咁同大家測下呢個燈圍，佢朝向其實感覺上係唔錯喎。OK， 東北向偏北向咁樣㗎。OK， 比較直觀啲。OK， 咁我哋同大家報下呢個單位佢租金咧係租到12000蚊嘅價錢嚇。OK， 咁我哋就細啦同埋大嘅單位不同嘅房型都帶大家睇晒啦。我哋依家落去睇下周邊嘅環境同埋總結俾到大家。我而家嚟到屋企樓下啦，咁正對住咧就係樓下嘅商場啦 ，KK One 嘅商場。咁呢間商場嘅體量咧係非常之大㗎嚇，可以話係片區入邊集中性嘅大型商場。咁我哋可以諗到嘅商場配套咧，全部都齊晒嘅。行街食飯 OK， 咁啊話睇電影啦，或者係話按摩揼骨啊，或者係啲其他嘅商場服務，全部都係有㗎嚇。包括呢一片咧，全部都係嘅。屏幕咧都做得好大，好高級喎。OK， 咁呢一度咧就係寫字樓嚇，全部咧都係啲高級嘅寫字樓啦，同埋啲住宅公寓全部都有嚇。而且咧，我哋小區咧係有小區花園嘅，係位於4樓嚇。咁入邊咧係有健身房啦、游泳池呢啲可以配套，可以話係我哋6樓咧所有嘅配套咧都齊全嘅啦。日常生活嘅呢個需求咧係好集中喺我哋樓下可以解決到。OK， 咁而且佢質素非常之高嚇。咁最主要係話呢一度嘅房型選擇咧都比較多選嘅，有單房、1房、2房、3房都係有齊嘅，咁適合我哋不同嘅呢個情況嚟揀。咁最主要係話交通方便喎，6樓咧就有地鐵，不過過關咧其實如果地鐵係會有少少兜㗎嚇，去4大關口咧都係半個鐘嘅時間，不過咧都需要轉地鐵線先可以到嘅。咁如果話我哋有揸車或者係打車出行咧，就好方便嘅，最快咧15分鐘係可以去到關口嘅。咁總體嚟講咧，就係質素非常唔錯啦。交通6樓有地鐵，有商業，配套非常之靚。咁如果話你中意呢個今期睇嘅呢個租盤嘅話，屏幕上方有我嘅二維碼，大家可以添加我嘅 WhatsApp 或者係微信，或者直接打電話俾我，或者你想了解深圳其他地方嘅租盤嘅情況都可以嘅，隨時聯絡。咁我哋就下期再見啦，拜拜。